大家好，歡迎嚟到全康養生屋呢個頻道，我係 Cindy。今日我哋繼續咧講下呢本咧人體經絡穴位圖。咁上次咧就已經講咗大椎穴，即係呢度大椎穴呢個位置啦。今日咧講你下邊腰呢個位置，即係個腎位。腎位咧呢個命門啊，命門即係佢係我哋督脈嘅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個穴位。佢命門咧就係腎為生命之本，即係命門啊，生命啊嘛，生命嘅門戶啊，就係腎嘅生命之本。即係話佢可以咧固精壯陽、培元補腎。即係如果我哋經常用啲儀器照呢啲位置咧，佢就有呢個作用。咁仲有呢個腰陽關，呢個腰陽關又係佢係陰陽之陽嘅機關啊，即係督脈為陽啊嘛。屬督脈位於腰部轉動處，如腰嘅機關，即係好似個腰部嘅機關，佢可以喐嚟喐去，又可以咧補益下元，強壯腰腎。呢兩個穴位咧，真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嗱，好似我哋平時咧有啲朋友咧，佢又買咗呢啲翻去嘅，呢啲叫做桃枝磚啦，可以咧放喺呢條腰嗰度。平時可以放喺條腰嗰度咧，坐喺屋企綁住佢咧，可以睇電視又可以咧督脈啦，又可以放喺個膊頭，放喺個大椎穴嗰度，又綁住佢，又可以放喺個頭嗰度。頭嗰度咧有個百會穴所以呢啲咧叫做咧桃枝磚。咁仲有呢個咧，就係叫做型號咧係 WS311C 咁我哋俗稱咧就叫鐵板燒，佢又可以咧放喺腰度啦，有啲放喺腰度挨住佢啦，放喺膊頭嗰度咧。屋企有張梳化噶嘛，梳化通常都會高啲噶呢個位，你放喺梳化嗰度咁晾住佢咁挨住睇電視咯。呢度咪照到呢條腰咯，係咪？有啲客戶咧買咗呢啲儀器翻去嘅，可以咁樣用。有啲儀器好似呢個咁咧，佢照唔到嗰個腰噶啦，只能夠照腳嘅呢個足部。呢個咧亦都可以照到腰嘅，佢就係放喺後邊，放喺梳化後邊照到腰啦。呢個神燈咧就照大椎穴，同埋照我哋啲淋巴位即係呢個頸同埋個頭百會穴同埋呢兩邊嘅淋巴位。我哋頸呢度咧有個大動脈呢大動脈呢度咧有好多淋巴位嘅，好多人都有淋巴嗰啲問題咧，我哋都要照下呢個淋巴位今日咧就係介紹咁多先，好，拜拜。